好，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哋 DW 健康平台啦，又係星期一10點鐘同大家見面嘅時間啦。大家係咪已經習慣咗咧？因為我哋有好多都係忠實嘅 fans 㗎，都唔係第一次嚟上堂噶啦。咁但係咧，都可能會有啲新朋友嘅喎。咁咧，我介紹下先嚇。我係今晚嘅講座主持 Sonia，亦都係一位營養師啦。咁唔經唔覺，我哋咧喺嗰個DW 健康平台咧，都已經嚟到第5季第4課咯喎，即係去到一半嘅時間啦。好開心喺網上咧，又再次同大家見面啦！一齊學習營養知識，為自己嘅健康咧係努力嘅。相信唔少朋友咧都會即係我頭先話咧係唔係第一次上堂啦，咁或者唔係第一次聽我哋課嘅，可以喺個聊天室度打個1字啊，俾我知道啊。而今日第一次上堂嘅朋友仔，可唔可以俾個2字我，等我認識下啲新朋友啊？睇下先，有冇新朋友啊？都有喎。歡迎啊！咁我介紹下先，DW 網上健康平台咧，其實我哋係致力推動咧，係每一個家庭咧最少咧有一個人咧走出嚟，主動去關注家人嘅3餐健康、情緒健康、睡眠質素、生活方式、家庭健康咧係由自己開始嘅。我哋每一個分享者咧，都係由家庭健康管理員咧係透過學習營養啦、身體力行咁樣改善自己嘅健康喎。再幫家人朋友改善健康，繼而我哋就去考取個營養師啦，跟住再推廣及普及咧健康教育嘅。咁喺今期咧，我哋嘅健康平台咧，我哋都揀咗10個大家咧好關注嘅熱門話題咧，係同大家去分享個健康心得嘅。今晚當然係唔少得嘅，我哋呢個係好非常熱門嘅話題嘅，就係逆轉衰老啦。咁逆轉衰老，我相信咧係每一個人都好想嘅。隨便其實咧，你喺網上啊問下 AI 咧，都有好多方案走出嚟俾大家噶啦。咁但係咧，你有冇發覺咧，身邊嘅朋友咧，一去到中年嘅時候咧，你突然間會覺得點解突然間好似老咗咁多嘅？有好多身邊嘅人咧，你突然間覺得有出現斷崖式嘅衰老嘅喎。咁真係有幾多人咧，其實又可以比佢同年咧嘅年齡咧係年輕嘅咧？咁呢啲都係少數嘅。咁想唔想知道佢哋有啲乜嘢秘訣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咧？咁我哋今晚咧就好榮幸咧邀請到我營養師 Wono 咧，就同我哋講呢個主題嘅。咁 Wono 咧除咗喺我哋幫我哋 DW 健康平台做講座之外咧，亦都喺其他媒體嗰度咧推廣健康教育㗎。咁咧，我哋就今晚咧就歡迎Wono 啦，就同我哋講一場精彩嘅逆轉衰老啦。咁係由營養開始去做一個青春嘅革命啦。事不宜遲，我將個以下時間咧就交俾阿 Wono 啦。唔該晒 Wono。Hello，大家好，我係 Ronald，我姓葉嘅。咁啊，日頭咧我就係一個我哋自己有自己嘅公司啦。咁啊，但係咧我自己咧都好中意營養呢一方面嘅，所以我係一個中國嘅國家註冊營養師啦。亦都喺一啲唔同嘅報章啊，有一啲平台裏邊咧，都有寫一啲專訪啊，亦都有幫佢哋做一啲短講嘅。咁啊，講翻《東方日報》啊，或者係東網上面咧，我都寫咗好多篇有關營養有關嘅。咁我哋問我一般嗰啲記者或者編輯咧問我咧，想寫啲咩 topic 嘅時候咧，通常咧香港人就關心幾樣嘢嘅啫，就係第一肥，第二三高，第三就係心腦血管有病嗰陣時點處理。咁其實對我哋嚟講呢樣係同一樣嘢嚟嘅。咁啊，但係咧今日我想講下另一個 topic，嗰個 topic 咧就係點樣可以將呢啲咁樣嘅病變亦都減到最少。原來咧呢個係同我哋嘅老化有關嘅喎。即係話好似呢排咁樣啦，我哋嘅政府成日都講啦，超前預防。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將一啲咁嘅老化嘅病，我哋超前預防咧？今日我哋試下，可唔可以？大家可以探討下呢件事，好冇？咁啊，逆轉衰老，逆轉衰老咧就一個好大嘅 topic。今日咧我今日呢想講嘅時候咧，我又唔想講得太過好似好嘅好學術性咁樣。咁啊，希望大家可以
我嘗試咧就將佢比較容易啲去了解，咁啊，但係後邊咧如果有啲真係好複雜嘅，咁啊大家聽咗就算啦，因為可能都有啲嘅比較專業啲嘅名詞喺度。好啦，衰老講咧咩叫衰老先啦？何謂衰老喎？咁啊，衰老其實係一種漸進且不可逆嘅生理過程。嗱，我特登將個不可逆放低咗喺度先。啊，係咪真係不可逆咧？因為我哋再詳細講下。咁啊，隨住年齡增長，機體功能逐漸下降，適應力同埋呢個抵抗力都會減弱嘅，最終會導致死亡。咁呢一種退化咧，包括咗細胞啦、組織啦、器官啦，同埋功能嘅下降，以及生理、生化同埋形態裏邊嘅變化。咁啊，到最終，譬如例如啦，記憶力會減退啦，免疫力會下降啦，骨骼肌肉會退化啦，同埋皮膚會老化等等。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一個整體身體嘅變化嚟嘅。由我哋嘅年一出世啊，好似下邊嗰個公仔嗰個圖咁樣啦，出世我哋會成長，成長到某一個情況嘅時候咧，你就會發覺個人開始老化㗎啦，個體型都會變化，無論係皮膚啊、外貌啊，甚至乎你個內臟啊、肌肉啊、器官啊，全部都會咁啊。但係衰老嘅速度咧，原來係受基因、環境同埋生活方面好多因素影響嘅。一陣間我哋逐個逐樣去睇一睇，好冇？好啦，首先講下先，人類嘅預期壽命有幾多啦？嗱，呢個咧係一個 WTO，唔係香港嘅，係 WTO 世界衛生組織喺2023年咧去衛生組織統計嘅。咁咧就2015年咧就係84.1歲，2022年咧就84.7歲，2024年咧係85.6歲。咁原來咧平均咧壽命已經係80幾歲㗎啦。咁啊香港人更加高啲先啦。咁但係原來平均壽命同我哋嘅身體衰老咧有關係，又唔係直接有關係喎。點解咁講咧？好多文獻亦都講咗啦，原來人類嘅壽命咧可以去到120歲，甚至乎150歲嘅。呢個係生物年齡，記住先話係生物年齡，呢個係不可逆轉噶啦。咁但係我哋嘅身體嘅機能咧係原來係可以保持好啲嘅喎。人體嘅彈性，我哋叫佢做彈性啦，其實係自我復原嘅能力。如果我哋個身體個細胞或者我哋嘅機體係做得好嘅話咧，我哋復原能力係可以俾我哋承受去到120至150歲嘅。咁個狀況又嚟咯喎，咁究竟生物體本身咧，佢有乜嘢可以會影響到佢嘅咧？嗱，我哋由最左邊睇一睇先。其實一啲嘢咧係我哋控制唔到，或者係本身已經喺度啦，譬如遺傳啊、年齡啊，甚至乎外界嘅環境、化學啊、物理啊同埋生物裏邊咧，都冇辦法可以改變嘅。咁啊，會影響到我哋身體裏邊啲咩咧？啊，中間嗰個 column 就係講緊我哋一個穩定身體功能嘅穩定嘅狀況啦，包括咗啲乜嘢咧？就係能量嘅代謝啦、DNA 嘅修復啦、免疫力啦、抗炎啦、抗氧化啦、血脂血糖嘅調節啦、壓力嘅調節啦，同埋菌群嘅平衡。啊，呢樣嘢咧就係我哋身體裏邊嘅一啲運作啲操作。咁但係到最尾，如果呢一啲咁嘅穩態嘅功能影響咗之後咧，會發生啲咩事啊？會開始有疾病啦，就係我哋右手邊嘅疾病啦，就係一啲長期病患，通常都係一啲就長期嘅病患嚟嘅，包括咗心腦血管疾病啦、糖尿病啦、骨關節啦疾病啦、肌肉嘅衰減啦、老年痴呆，甚至乎癌症嘅。咁即係話，以我哋所知道，一般大部分呢類型嘅疾病咧，呢啲咁嘅長期病患咧，都係同我哋嘅老化有關嘅。好啦，即係等於器官啊系統裏邊嘅衰老啦，包括咗代謝力嘅下降啊、消化系統嘅下降啊、神經系統啊、免疫力下降啊、內分泌下降啊，甚至乎呢個抗氧化能力下降，呢個都係器官同埋衰老系統嘅衰老嚟嘅。好啦，咁啊頭先我講嘅器官同衰老，記緊人體係啲乜嘢嚟嘅咧？人體係由一大紮系統組成嘅。嗱，我而家有個問題嘅，即係大家如果答得到就答，答唔到都唔緊要，上網去查下嘅。我啱啱學一個營養啊，或者係一啲嘅身體嘅時候咧，我有一個系統人體嘅系統，我哋叫做循林新肌膚神秘燒排骨。大家如果有答案咧，話俾我聽係咩系統嚟嘅？呢10個。咁唔緊要，得啊得，唔得唔緊要嘅。咁啊，所有個系統由啲咩組成咧？由器官組成嘅。咁啊，器官由咩組成咧？係一啲唔同嘅細胞組成嘅。咁啊，嗰個細胞即係話我哋人體係由最基本由一啲細胞組成我哋嘅組織，組織組成咗我哋嘅器官，器官組成系統，系統組成人體。呢個如果
咁樣嘅概念，即係話，如果我哋嘅細胞可以認認真真可以處理得好嘅話咧，即係我哋全身嘅基本冇一樣嘢係我哋唔可以處理得到嘅。咁我哋後邊又再睇下咯。原來我哋細胞嘅更新咧係有周期㗎，每一個細胞都有唔同，身體裏邊每一個細胞都有唔同。咁啊就當然啦，佢有啲隨住唔同嘅細胞嘅種類啊、年齡同埋健康咧，佢有唔同嘅更新情況。舉個例子啊，譬如腸道咧，可能腸道嘅細胞可能2-3日就會更新一次㗎啦。咁皮膚嘅細胞可能係大概1個月28日左右係更新一次啦。咁我哋嘅骨骼細胞咧就最耐嘅，係7至到10年先至可以先至可以更新。咁問題又嚟咯，有啲人就問我話，網上面有好多人都講如果我咁樣，我係咪7年到10年到咧？我全身嘅新細胞更新一次，係咪乜嘢病都可以消除咧？理論上係，實際上都唔係嘅，因為你個細胞你總共有成男性可能有36兆咁多個細胞，你係唔係同一日裏邊更新噶嘛？咁即係話有一啲細胞可能係要好幾年先更新到，有啲細胞咧2-3日更新到，有啲細胞更新咗一次咧，你有其中一啲細胞咧可能更新咗幾百次㗎啦。咁即係成件事並唔係我哋想象中咁簡單。咁但係理論上咧，只要我哋有一啲足夠嘅材料，好好嘅材料，而我哋嘅環境令到我哋嘅細胞更新係正常同埋係圓滿嘅話咧，即係話大部分嘅疾病我哋都可以改善，甚至乎一啲我哋以為改善影響改善唔到嘅疾病，其實都得嘅，包括埋癌症啊。當然啦，呢個係一個好 ideal 嘅狀況啦。咁何謂衰老咧？我哋就不如用下多少少一啲學術性嘅嘢啦。國際頂尖嘅學術期刊咧喺 Cell 裏邊咧發表咗細胞衰老有12大嘅標誌嘅。呢個都係比較專門少少，大家了解就了解，唔了解都唔緊要。點解會特登要講咧？因為後邊我哋會講一講呢嘢，有其中幾樣嘢咧，對而家我哋嘅新嘅科技上面咧係好多都會針對到可以做嘅。咁我哋分3大類，包括係細胞嘅組分、細胞嘅功能同埋細胞嘅微環境，呢3個大份。咁我哋又逐個講下究竟係啲咩嚟嘅。細胞嘅組分裏邊咧，第一個咧就係叫做基因組嘅不穩定啦。呢個比較簡單啲，大家都明白啦。我哋嘅細胞裏邊咧有啲 DNA 嘅，咁就係包括咗我哋嘅遺傳密碼。咁裏邊咧 DNA 咧係可以受好多外界同埋內在嘅因素影響，而令到有啲突變啊，或者係叫做改變啊、缺失啊咁樣。咁呢啲咧全部都係啲受細胞影，即係基因組不穩定。咁即係話，如果一啲受咗改變或者係受咗缺失嘅 DNA 重複。頭先我講啦，2-3日個腸嘅細胞會更新，即係會複製一次。可能其他嘅皮膚細胞28日複製一次。咁成件事即係話，如果佢係正常好嘅，梗係當然好啦。但係如果係一個唔好嘅細胞複製一次嘅話，再複製一次嘅話，即係會將你嘅細胞一啲唔好嘅細胞複製。呢啲就係咩咧？就係我哋所講嘅癌症嚟嘅啊。呢個係其中一個老化嘅跡象啦。頭先都有睇過啦，呢個都係一個細胞組分嘅唔同嘅，包括端粒磨損。端粒係啲咩咧？就係你見到呢個咧，其實係我哋嘅染色體嚟嘅。端粒咧就係你見到發光嗰個啦，就係一個好似安全帽咁冚住咗我哋嘅染色體。呢一個咧係我哋避免我哋嘅染色體咧係受損傷嘅。因為我哋染色體好容易俾人哋改變到啊，無論係一啲外在嘅一啲物理性啊、radiation 啊，即係嗰啲嘅輻射啊，咁都會有影響嘅，同埋一啲化學品都會影響。但係又嚟咯，佢雖然有個安全帽喺度幫佢吸住咗啫，但係原來每複製一次咧，佢呢一個嘅端粒體咧都會縮短咗嘅，即係話佢嗰個效能會降低咗。你諗下，如果人體裏邊我哋咁多年複製咗幾多次咧？數以幾百、幾千、幾萬次，咁你個端粒體一縮短咗嘅話咧，佢個老化就嚟啦。呢個記一記，知道就知道，因為我哋後邊咧有一啲嘅產品咧，某一啲產品咧都用針對呢一度咧，點樣可以減少個端粒體磨損嘅。後邊呢幾個我都就係簡單講講啦。表觀遺傳改變就係其中有啲甲基咧，影響蒙蔽咗我哋一啲嘅基因裏邊啦，或者係影響咗個基因就出唔到嚟啦。呢啲係老化跡象啦。蛋白質穩態嘅丟失咧，就即係話我哋維持健康嘅蛋白質循環咧，出現咗功能嘅紊亂。呢個係啲乜嘢咧？大家都聽過好多噶啦。呢個功能嘅紊亂咧，就包括咗好似阿茲海默症啦、柏金遜症啦，呢啲都係我哋嘅蛋白質穩態丟失而令到我哋老化咗，出現咗個退化症嚟嘅。
咁啊巨細細胞自己嘅失活啦。咁呢個咧即係細胞，既然佢會老化，佢自然會死亡。死亡咗咧就會身體會吸收翻佢嘅。咁但係如果我哋個能力冇咗，吸收唔到嘅話咧，咁我哋身體就有好多一啲僵屍嘅細胞喺度，即係話佢死咗又仲喺度喎，頂住晒我哋成個身體，咁你個老化就開始嚟㗎啦。咁啊，第二個咧就係我哋叫做細胞嘅功能啦，呢個比較簡單啲，就粒線體嘅功能啦、異常啦、細胞衰老啦、營養感應失調啦。粒線體就係我哋細胞裏邊嘅發電廠。咁啊，後生嘅時候點樣都唔會攰嘅，能量滿滿，因為我哋粒線體個功能好熱好好。咁但係當我哋年齡開始年紀大嘅時候咧，我粒線體嘅能量不足咧，就會開始成日都覺得好似冇乜能量啊咁樣。呢個都係我哋嘅老化嘅跡象嚟嘅。細胞衰老簡單啦，即係話個細胞真係退化啦，冇晒彈性啊咁樣，我哋就會即佢個 function 就會少啦。營養感應失調咧，呢個亦都係一個經常有出現嘅，就係指細胞無法準確感知同埋回應體裏邊營養物質嘅過程。呢個咧會影響咗啲咩咧？就係我哋自己嘅影響細胞活動嘅調節能力，包括調節我哋嘅葡萄糖啦、脂質代謝啦。咁嗱，聽到即係話你會肥喎。即係會嚇，咁啊，同埋一啲自細就好似頭先咁樣啦，包括咗一啲細肥胖啊、糖尿病咁樣咧，都係啲慢性疾病嘅原因嚟嘅。咁第三樣咧，呢個就係細胞微環境啦。呢個就係細胞外邊包圍咗佢嘅環境，都有一啲老化嘅跡象，包括咗係慢性嘅炎症啦、菌群嘅紊亂啦、細胞間通訊嘅改變啦，同埋幹細胞區衰竭。咁呢個就係慢性炎症，大家都聽過啦。原來細胞都受到佢個環境嘅影響咧，會有佢對佢咧個老化咧會增加嘅。你會睇到原來周圍都已經我又有肝炎啦，我又有嗰度又痛啦，痛都係一啲炎症嚟嘅喎。膝頭又痛啦，我個肺炎又經常有啦。咁其實就係佢老化令到個微環境已經影響咗啦。咁啊，跟住另外一啲菌群嘅紊亂啦。嗱我哋嘅人體嘅細胞咧，男性有36兆，女性有28兆左右嘅細胞。咁啊，個菌群嘅個數量咧，人體裏邊嘅環境裏邊咧，菌群數量咧係大約係相約我哋嘅細胞咁多嘅。之前有人有好多研究話多咗10倍，其實都冇咁多。不過稍稍嘅菌群咧個數量咧比我哋人體更加多啲。咁我哋要識得共存喎，即係話如果我哋老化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個菌群就會好亂噶啦。原本益菌咧，我哋要多啲，我哋會控制對我哋有益嘅，我哋會多啲。但係咧，如果我哋個菌群亂晒嘅話咧，我哋個老化亦都會好明顯嘅。細胞間通訊改變啦，即係內分泌啊、神經嘅缺陷有啦。咁啊，幹細胞大家都聽過啦，即係話係我哋嘅原始細胞。我哋原始細胞係可以幫助我哋分裂啊，做我哋新細胞嘅。如果嗰個幹細胞衰竭咗咧，自自然然我哋整體咧會慢慢我哋嘅細胞分裂啊，細胞嘅新陳代謝咧都會減慢咗好多，即係話老化我哋都繼續落去啦。咁啊而家咁啊係咯，咁我哋知道咁多個咩叫老化之後咧，而家咁嘅狀況。究竟乜嘢會影響到我哋嘅細胞老化咧？就係呢4樣啦。大部分都係我哋個環境啦，包括咗係啲污染啊，一啲其他嘅外在嘅影響啦，飲食啦，呢個係好直接啦。即係如果你食啲乜嘢係一啲對我哋好大嘅影響啦，壓力同埋睡眠都係好大嘅。咁我哋會製造啲咩出嚟咧？大家都好難聽過咩叫自由基。咁如果大家有少少化學嘅常識咧，都知道我哋所有嘅化學物質咧都係趨向於穩定嘅。咩叫趨向於穩定咧？譬如我哋一個水分啦嚇，叫做2個氫一個氧。咁佢哋咧就係氫原子咧係一個帶正電嘅一個正電，氧原子係帶2個負電嘅。咁要2個正電嘅氫原子加埋一個負電嘅2個負電嘅氧原子咧，擺埋一齊，佢嘅水分咧就係一個好水分子咧就係一個好穩定嘅狀態。咁咧，如果我哋身體裏邊咧受到外在環境嘅影響啦，飲食又唔好啦，又食煎炸嘢啦，又食好多啲刺激嘢啦，壓力又好大啦，瞓得又唔好咧，咁就會將我哋嘅身體裏邊內部又好，外部又好咧，製造好多嘅有帶電荷嘅自由基。呢個帶電荷自由基咧，就會將我哋細胞嘅電子攞走。咁即係話將我哋個細胞電子攞走，即係唔穩定就會老化啦。呢個就係簡單我哋嘅解釋，點樣嘅自由基影響我哋。咁真正我哋可以做啲乜嘢啊？好啦，講完咩叫老化咧？點樣可以抵抗、延緩、改善或者逆轉衰老咧？其實抗衰老都係一個生活長跑加一個科技之戰嘅，係做得到嘅。
有一啲嘢我哋不可控，包括咗我哋左下角見到嘅遺傳同埋環境因素，呢個理論上係不可控嘅。遺傳真係不可控啦，但係環境因素咧，雖然我哋住喺香港，我唔可以控制整個香港嘅環境，但係我哋自己身處喺室內啊或者屋企嘅時候咧，我哋盡量控制啦，包括咗我哋處理下我哋嘅空氣啦，處理下我哋嘅水質啦。咁呢個咧，我哋將我哋嘅環境可以稍稍改變，令我哋自己保持得好啲嘅。咁如果你大家可以想多少少資料咧，同你介紹你嚟聽呢個講座嘅朋友咧，可以了解多啲。咁可控嘅因素，我哋就自己睇下可唔可以喺生活長跑裏邊，我哋去控制我哋呢樣嘢咯。包括營養啦、生活方式啦、運動同埋情緒。咁啊，均衡嘅營養大家都明白嘅。知易行難，知易行難。一陣間我哋講講究竟我哋可以做啲乜嘢？保持規律運動啦，就太強烈嘅運動亦都係一啲壓力嚟嘅。保持優質睡眠啦，良好早睡早起啦，關注情緒健康啦，壓力減少內耗。咁呢個大家都明白。咁我哋生活方法又點樣做咧？全面提升細胞嘅抗衰能力。嗱，呢個咧係一個我做得覺得幾好嘅一個嘅表達嚟嘅。就係首先，如果我哋乜都唔做嘅，咁我哋年齡都可能係去到70、80歲嘅。但係你細胞衰老嘅話咧，你嗰個衰老嘅情況可能影響你後半10零年咧，係一個好多疾病嘅。咁如果我哋想延長呢一個健康或者終極健康嘅狀況咧，我哋將一個長跑，用個生活長跑嚟講，其實主要做啲咩咧？俾細胞充足嘅基礎營養。一陣間講下係啲乜嘢，好冇？咁啊呢度俾咁，但係如果科技之戰咧，而家仲可以加樣嘢喎。除咗俾細胞一個充足嘅基礎營養之外咧，可以一個抗衰小分子，提升細胞抵禦呢個衰老能力嘅。呢個咧可以將我哋嘅年齡再延長得好多嘅。咁啊，呢個簡單啲講啦，都係一個有啲乜嘢可以令到我哋減少呢一個自由基嘅維生素 C 啦、維生素 E 啦、beta 胡蘿蔔素啦，即係維生素 A 嘅前驅物啦、硒質啦，同埋多酚類，好似花青素啊、茄紅素咁樣。呢啲咧其實係一啲橙類啊、橙類嘅水果啊、深綠色嘅蔬菜啊、堅果啊、種子啊、海鮮同埋全穀物都有嘅。咁但係香港人你知㗎啦，都係唔係話好食得好多種類呢啲，或者係平時都係外食比較多啲。咁我哋有時都會靠一啲嘅營養補充品去補充翻呢一樣嘢。好啦，我哋究竟生活長跑咧，我自己點樣做咧？我就將我哋將呢3樣嘢就做得比較好啲，即係長期咁嚟做。包括咗我哋有一個 Healthy Mix 營養早餐啦。其實好簡單嚟講，優質嘅植物蛋白質。卵磷脂幫我哋做咗一個好好嘅防禦，我哋嘅細胞嘅防禦啦，水溶性纖維啦，到我哋血管啦，咁啊一個全面嘅營養餐，全面嘅多種維他命、多種礦物質同埋多種植物營養素嘅營養餐。唔係好多，不過最少嘅身體裏邊有最少足夠嘅營養。咁啊強效嘅複合葉酸菌啦，呢個係一個好好嘅營養餐啦，就更加適合咧香港好多外食嘅朋友做食啦。咁啊，第二咧就係抗氧化啦。平時都可能要食多少少啊，多種維他命啊、礦物質啊或者係營養素啦，Omega 3啦，幫助我哋嘅魚油啦。咁啊，第三樣嘢咧，我都會提議嘅，因為咧我哋肝臟咧係我哋嘅解毒嘅器官嚟嘅，最大嘅解毒器官。咁我哋要經常要保護住佢，同埋咧幫佢去疏導一下嘅。咁啊，維他命 B 同埋乳計果都係好好嘅。如果詳細咧，今日我唔講啦。咁啊，了解多啲我哋嘅DW 健康平台。我哋每一集其實基本上都係講呢幾樣嘢嘅，因為如果你要健康嘅話咧，呢幾樣嘢係走唔甩嘅。咁我哋同你嘅介紹你哋嘅朋友咧，了解多少少。好啦，講到高科技喎，原來生命長跑之後都唔夠，而家好多人咧就做一啲比較相對高科技嘅，係針對細胞裏邊做。大家可能會聽過一個叫端粒酶，頭先講緊嘅端粒體，我哋個控制咧穩定同埋延長染色體末端嘅 DNA 序列。呢個係好多嘅出邊而家嘅一啲 supplement 係關於抗衰老嘅一啲幹細胞、原始細胞，呢個大家聽過好多啦，一個係嘅醫療方面嘅嘢啦。NMN 呢排好興啦，NAR Plus 嚟嘅，咁啊其實佢係驅使呢個粒線體製造同埋提供能量電子傳遞嘅載體嚟嘅，可以啟動電子傳遞鏈啦，驅使粒線體製造能量，即係話將你個細胞嘅能量提升啲。咁呢啲都可以做到針對性啦。我唔敢講係好好定唔好，但係咧佢係針對某一部分。頭先我哋有十二個咁多嘅衰老噶嘛，咁我哋就將呢
佢哋都係將其中一部分、一兩部分咧係針對性去做咗呢樣嘢。咁啊，出邊都有好多呢啲嘅。咁啊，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可以出去了解多少，即係可以喺互聯網或者其他可以了解多啲。但係問題係而呢啲都係比較新穎啲嘅，有好多咧都仲存在好多爭議嘅。咁啊，大家用唔用呢幾樣嘢咧？大家了解下啦。咁如果我提議嘅話咧，就我會提議一個比較嘅全面啲嘅方法。咁啊，今日我唔會詳細講，因為呢一個產品咧已經出咗，都係顛覆咗好多人嘅諗法嘅。咁啊，因為佢係全面咁樣將嗰12樣嘅衰老咧都有幫助做嘅。咁啊，包括改善細胞環境啦、穩定細胞啦，同埋細胞防禦。咁呢個咧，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同你介紹你嚟嘅朋友咧去了解多少少。好啦，講到呢度咧，其實好似好多對咗好講咗好長啦。咁不如介紹一下咧一啲好特別嘅人咧。對我嚟講好特別啦嚇。咁因為係我太太嚟嘅，跟住今日出賣太太系列啦，話俾佢聽究竟點樣先至一個抗衰老嗱。好得意地咧，就係早2個禮拜咁啱咧，就我哋個朋友咧就 send 咗一幅相俾我，就係2008年咧，我同我太太去一個 conference 裏邊咧就影咗幅相，佢就住一件衫。咁啊，就咁啱2024年我哋去上一個地中海嘅遊輪嘅時候咧，佢就着住同一件衫，裏邊係相隔咗16年嘅。呢16年究竟做咗啲乜嘢，令到佢覺得哇，你哋兩公婆係咪食防腐劑嘅咧？不如我太太分享一下啊。得，大家好。係啦，應該聽到係咪？我係阿 Miu 啊，大家好啊。咁咧就呢兩張相就有圖就有真相啦。咁其實相隔16年，中途當然發生咗好多事啦吓。咁啊，人係一定會衰老嘅。咁但係我哋自己我同 Ronald 咧都好確信一樣嘢，自己嘅健康咧掌握喺自己手裏面。咁所以喺過去呢16年嚟咧，其實我覺得有少少心得可以同大家分享嘅。除咗大家都知道就生活正常啊，瞓多啲覺啊，飲多啲水之外咧，我覺得重要嘅，今日我想時間唔多啦，想主要係講喺營養補充方面，最主要就係因為我覺得內外咧健康嘅話咧係一定需要配合嘅。咁我哋都係第一，你見到兩張相啦，喺個體態上面啦，生活嘅長跑咧，除咗我哋叫做減重之外咧，保持我哋個健康一個基礎營養嘅一個補充好重要嘅。所以3個 tips。一咧就係我每日都有食呢個營養早餐嘅，咁呢個習慣都維持咗好長時間㗎啦。特別係呢幾年咧，因為即係隨住年紀嘅長大咧，更發覺呢個早餐係相當之重要，所以出差啊或者去旅行咧，我都一定會帶嘅。就算我哋啱啱去完一個行山11日嘅一個艱苦團咧，一個叫做環白朗山嘅一個行山團咧，其實我哋都帶備呢一個營養早餐嘅。咁啊，係一個非常之好嘅，每日為自己做好一餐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都市人都有好多壓力，所以護肝係好重要嘅。咁我每日傍晚食完飯咧，我都會做一個護肝啦，因為喺一日裏面咧，亦都有好多唔同嘅毒素累積咗嘅，咁都係保護自己嘅肝臟啦。咁最後一樣嘢咧，就係頭先啊 Ronald 都提過㗎啦，係近期咧，我哋喺近半年咧試咗一個即係一個好創科咧，係有一個有機嘅中草本嘅提煉嘅一個絕對係非常之抗衰老，同埋一個延緩嗰個衰老嘅一個產品。咁我自己用得好好啦，身邊嘅朋友咧亦都用得好好，不單止面色啦，或者成個精氣神咧有一個好大嘅改善。咁啊，鼓勵大家都繼續跟隨呢個營養平台啦，繼續學習啦，亦都祝大家身體健康。咁啊，不見年輕，不見年齡，只見年輕。咁啊，大家都一齊健康咁活到100歲。咁啊，今日分享係咁多，將個時間咧交翻俾我哋個 MC Sonia，唔該。好唔該晒阿 Miu 啊，亦都唔該晒阿 Ronald 嘅，哇，非常之精彩啊！又長知識啦，內容好豐富啦，都好詳細，亦都係好專業嘅。咁我相信大家咧都學到唔少咯喎，即係頭先講緊嗰啲逆轉衰老嘅秘訣咧，都大家知道啦。因為平時應該好少聽到咁細緻去到底層個細胞點樣影響緊我哋嗰個個衰老嘅情況。咁大家都應該清楚知道晒啦。咁應該知道點樣可以去做到咯喎。咁個源頭咧就應該由嗰個健康嘅細胞開始啦。毒素咧係
正常排出啦，就我哋要有少少。應該要避免長期炎症啦，咁大家咧就唔好再等啦，今晚就開始行動啦，就揾翻你嘅朋友啦，教你由生活習慣、營養攝取各方面咧，就係開始去做個健康嘅逆轉身體啦。咁呢個係長期主義嚟嘅，咁長期主義做咗之後咧，就大家就會好似頭先阿 Miu 同阿 Ronald 咁講啦，就不見年齡啦，只見年青啦。好啦。咁我哋跟住落嚟咧，就係做個聚會嘅推廣啦。頭先喺度講咗啦，健康係需要管理嘅，而管理係需要知識嘅。咁我係誠意推薦大家咧係去報讀我哋實體嘅營養班嘅。咁下一堂咧就係10月2號，呢個係個 D 班保健同埋抗衰老營養系列嚟嘅。咁係第2堂嚟嘅。呢個主題咧就講緊抗炎第一餐。頭先阿 Ronald 都有介紹過㗎啦，即係營養早餐。咁佢係點樣可以做到抗炎嘅效果咧？咁可以詳細到時咧就係上嚟聽嘅。咁我好中意咧同朋友去分享咧呢個營養早餐嘅，因為我覺得呢個人人都需要食早餐㗎啦。你點樣可以食早餐之餘，其實改善到自己嘅身體咧？呢個就非常之容易可以做到嘅事嚟嘅。咁另外大家頭先唔知記唔記得咧？喺嗰個阿 Ronald 咧頭先介紹嗰個12個靶向嗰個指標嘅時候咧，都有講到慢性嘅炎症嘅。咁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標誌咧，係點樣抗衰老嘅。咁所以話呢個早餐係非常之重要嘅。咁另外就係咧，我哋DW 健康平台咧，下一堂下星期一咧就係中秋節啦，我哋就會係過節嘅，咁就順延到去13號就會再同大家見面噶啦。咁到時就由阿 Vianney 咧幫我哋去講一個主題咧，就係講緊食錯油，炎症不斷，又係回應翻抗衰老嗰個問題啦。其實就身體炎症嘅時候咧，長期炎症咧，亦都係影響緊我哋嗰個衰老嘅情況咧，亦都係會嚴重嘅。咁所以嚟嚟去去都係講緊細胞健康啦、身體嘅炎症啦，點樣可以改善啦？咁自然你知道呢個原理之後咧，就可以改善到個身體噶啦。咁咧記住叫多啲朋友咧，到時準時咧係上我哋嘅 DW 健康平台咯。另外咧，亦都鼓勵大家咧係聯絡你介紹你嘅朋友。即係你嘅朋友咧，今日介紹你嚟聽呢個講座咧，就安排同你做翻一個營養諮詢嘅，等你更加了解你自己嘅生活習慣啦、飲食習慣同埋你個身體健康情況嘅，等佢可以俾多啲建議你點樣可以改善到你嘅身體嘅。咁今日咧，各位咧就係應該收穫滿滿㗎啦，咁就係祝大家咧就身體健康。咁我哋就係10月13號晚咧就再見大家啦，到時記得上我嘅 DW 健康平台咯喎，到時一齊再學習。今日時間夠啦，再見，拜拜。